大家好，我係阿子，歡迎翻到嚟無止境。咁今日咧就同大家高呼下咧我嘅 Switch Game 嘅 Collection 啦。咁啊講咗2集啦，咁今日終於有時間拍到啦。好，咁我哋事不宜遲，即刻開始啦。咁我買嘅 Switch Game 咧，其實主要都有幾個系列嘅，咁我會率先咧同大家分享啦。咁第一個系列咧就係機械人大戰啦，咁你見到機戰30啦、VTX 啦，呢幾隻機戰嘅 core 嘅 game 咧，咁我都係有買嘅。咁我自己好中意玩機械人大戰嘅，特別睇動畫啊，加上一啲策略性嘅安排啊，咁我都覺得好爽嘅。咁所以點解咧？我一買嘅時候咧就買齊呢幾隻啦。咁後尾發現原來 V 同 X 咧都係 PSP 曾經出過啦，咁但係 never mind 啦，因為我冇曾經冇 PSP 啦，咁亦都未玩過啦，咁所以咧我就一次過買齊嘅。好啦，咁跟住過到嚟呢邊咧，咁就係一隻機械人大戰嘅橫版戰鬥遊戲啦。中間呢隻黑 core 啦，咁其實佢都係控制一啲機戰 OG 嘅機體咧，然後做一啲橫向OK，咁去打嘅啫，咁咧都 OK 嘅，玩落，因為始終個 IP 喺度啦，我自己中意啦，咁所以玩落都 OK 嘅。咁跟住要睇嘅咧就係第二個系列啦，就係馬里奧系列啦。咁咧馬里奧系列咧包括一啲狂怒世界啊，或者係 Luigi 三鬼屋啊，同埋一啲Mario Spada 啊、Odyssey 呢啲咧，咁我都係買齊嘅。咁當然啦，亦都唔會少得孖車啦。咁其實馬里奧系列咧，我唔係特別好有興趣嘅，只不過咧係即係屋企有小朋友你知啦咁一定要有啲合家歡嘅遊戲噶嘛，係咪？咁所以咧馬里奧呢幾隻嘅系列咧，咁其實同小朋友玩嘅機會咧係高啲嘅，特別係Odyssey 啦，同埋馬里奧呢個馬里奧賽車啦，咁都係我小朋友主要玩得比較多嘅。咁當然如果你話係即係一家大細攞出嚟輕鬆下咧，咁即係有幾隻馬里奧咧，咁其實咧都係一件好事嚟嘅。咁呢啲起碼你打機嘅時候你都會有多個原因話，有一個家庭樂，又唔係你自己獨自去享樂咁嘅啫。好啦，到再過嚟呢邊啦，其實咧就係2隻 Gundam 嘅遊戲啦，包括係激戰同盟啦，同埋一個 Gundam Seed 嘅一個遊戲啦。咁其實就冇話乜嘢特別嘅，只不過 Gundam Seed 咧係一啲童年回憶啦喺細細個嘅時候就同朋友喺機鋪打，所以佢再出嘅時候我就買翻啦。至於激戰同盟咧，睇落咧我都幾中意 Gundam 嘅，係啦，咁始終男仔都中意 Gundam 都唔係叫咩出奇嘅事啊。咁所以我就即係買一隻嚟試下啦。咁但係 so far 咧 Gundam Seed 同埋呢2隻咧，Gundam Seed 我係玩過一陣嘅，咁至於機戰同盟咧我係未有時間玩嘅。好啦，跟住第3個系列咧就係三國志系列啦，咁啦分別三國志14啦、三國志8啦、三國志無雙啦、大成無雙啦，咁咧呢幾隻咧我都係有齊嘅。係啦，咁當然啦，我冇三國志13啦我亦都冇三國無雙7啦，係啦。咁因為咧我一買嘅時候咧，咁已經係去到三國志14啦，咁所以我就買咗14同埋8啦。咁somehow嚟講，聽人講咧14即係而家仲係出緊一啲加強版啦，即係嚟緊會出嗰個傳承版。咁所以我覺得14係一隻好好玩嘅遊戲嚟嘅，我都玩咗好耐好耐。三國志8咧就係一隻復刻嘅古代遊戲啦，咁但係實際上咧，佢玩埋加強版咧，其實佢嗰個變化都好多，所以呢2隻咧都係我非常之中意嘅遊戲嚟嘅。至於2隻無雙 game 啦大成無雙我就已經玩完啦，爆咗啦咁但係三國無雙咧我就未玩。咁如果你係中意一啲割草遊戲即係戰略就冇噶啦，但係如果你話中意爽下皮割下草咁三國無雙咧咁當然即係不二之選啦，係咪？好啦，咁跟住再過嚟呢邊咧就係Digimon 啦，即係數碼暴龍啦。講起數碼暴龍咧，就即係講緊係20-30年前第一代數碼暴龍嘅時候，我即係睇咗1-2集啦，咁就愛上咗啦。冇太多時間再去睇其他3、4、5、6集啦。咁但係咧，即係當佢遊戲出嘅時候咧，咁我都係會去買咯。咁我就買咗2隻，第一隻咧就係數碼黑客係嘛，因為佢有2個故事喺裡面嘅。即係左手邊呢隻，咁咧右手邊呢一隻咧就係啱啱出嘅，係啦，咁咧就係啱啱7月先係複製 Switch 過嚟嘅，咁我都買咗啦，咁當係即係自己一個中意嘅 IP 啦。咁上面呢2隻咧就係妖精尾巴啦，係啦，魔導少年啦，咁佢係分上集同下集嘅，咁佢係連埋成個故事即係一次過去嘅。魔導少年咧我係成集嘅動畫我都睇晒啦OK，咁 that's why 咧咁我就即係對呢個 IP 都好中意啦，咁所以咧我就買咗呢個IP 嘅遊戲啦，咁就係2隻上集下集咁我都有買嘅。好，轉過嚟啦，咁咧就係任天堂本家薩爾達啦。咁薩爾達咧，其實我喺未有 Switch 之前咧，我唔係好知係咩嚟嘅。咁但係即係了解過之後咧，發覺睇咗片之後咧，發覺幾好玩喎。咁所以我就買咗薩爾達嘅
嗰隻叫做王國之淚啦，同埋一隻無雙啦，咁就叫做認識下啦嚇，咁玩落都 OK 嘅。咁無雙我爆咗啦，咁就王國之淚咧我就未有時間玩嘅，咁就 hold 住先啦。係啦，咁跟住咧就係唔少得嘅 Mon Hun 啦，咁當然呢兩隻 Mon Hun 咧都講緊係3-4年前嘅啦，咁而家新嘅 Mon Hun 咧亦都唔冇再喺Switch 嘅 One 上面出啦，咁分別Monster Hunter Rise 同埋 Monster Hunter Story 2好似係啦，冇錯。咁樣咧就Monster Hunter 咧就我相信如果你係逃開龍嘅都唔使介紹噶啦，咁但係呢隻 Monster Hunter Rise 咧嗰個好處，即係由佢嗰代開始咧就係佢轉畫面終於唔使點等啦嚇，咁係非常之爽啊！逃起上嚟就唔係好似以前咁樣咧，逃下又等下，逃下又等下咧就真係眼瞓嘅。OK， 至於 story 咧，我未有機會玩下。OK，我買咗翻嚟，但係聽人講咧，去偷蛋或者去即係養寵物都好正嘅。咁可能遲啲有時間咧都會去玩下咁樣咯。係啦，咁呢版咧呢24隻咧已經24隻㗎，主要就係集中喺5至6個 collection 度啦。咁但係就呢5至6個 collection 咧都係我非常之中意嘅。咁樣咧，跟住嚟到第二盒啦。咁我哋咧就呢盒咧就會係冇乜 collection 可以嘅啦。咁係啲散裝嘅遊戲咯，即係一隻一隻咁樣咯。咁都係我自己睇過之後就覺得自己心頭好啦，咁所以就都買咗翻嚟睇嘅。係啦，咁第一隻咧就係火影忍者啦嚇。咁大家如果睇過火影忍者嘅話，唔使介紹噶啦。咁呢隻係第4集啦，亦都係佢完結嘅嗰一集啦。咁跟住第二隻咧就係FF7嘅 Core Rises 啦，咁咧就係一隻重製版嚟嘅。咁FF 系列咧其實我玩得比較少嘅，係啦。咁但係我覺得咧即係喺第7代盧克嗰代咧，其實都係一啲好經典嘅遊戲。咁啱佢又出呢個重製版，咁所以我就買咗嚟試下咯。咁第三隻咧就係即係見到都知啦，係 Marvel 啦嚇。OK Marvel 嘅一啲4人互動遊戲啦，咁深刻我都係玩咗一陣啫，咁我就未玩晒嘅，可能玩咗大概1/3度啦。係啦，跟住呢隻 Batman 咧就係重製版嚟嘅，咁咧佢裡面咧就係1開3嘅，有3隻遊戲嘅，咁分別係葛咸城啊，同埋好似係罪惡之都啊，咁裡面都有嘅。咁但係呢隻咧深刻我就買翻嚟未玩過嘅嚇，擺住先。咁跟住Diablo 3啦嚇，咁好耐之前嘅遊戲啦，Diablo 都係一個好經典嘅遊戲 IP 啦，當年20年前有個 Diablo 2啦，風魔咗好耐嘅，咁跟住就再出 Diablo 3啦，反而嗰個 voice 就冇咁大，咁但係估唔到佢出完 Diablo 3之後 Diablo 4之後咧，咁又翻炒翻隻 Diablo 2嚇。非常之即係重製版下20年後，都 hot 過一排嘅，咁所以 Diablo 3咧，咁我到嗰時因為未再有嗰時未重製 Diablo 2，亦都未有 Diablo 4，咁我就買 Diablo 3嚟玩咯。佢呢隻咧就係《百英雄傳》啦，咁因為當年玩過《幻想水滸傳》啦，咁所以就我同一個製作公司用咗咁多心血做嘅《百英雄傳》咧，點都要支持下嘅。咁但係 anyway 買咗未玩嘅呢個嚇 ，OK， 跟住就係異度神劍 X 啦，咁1、2、3我都冇買嘅，咁但係睇到佢 X 嗰度可以揸飛機咧，咁同埋揸機械人咧，咁我又好有興趣，咁所以就買咗異度神劍 X 翻嚟，玩咗大概1個鐘頭到啦，開咗隻 game 啦，咁但係就未玩落去啦。跟住火紋無雙啦嚇，火紋無雙就係一個好任天堂一個好出名嘅 IP 啦。咁當然啦，好似即係薩爾達咁，一開始咧其實我唔知係咩嚟嘅。咁但係我覺得佢係一隻戰略嘅 IP，又係任天堂本家出品，咁我就即係試一試佢啦，買一隻嚇。咁霍格華茲啊，即係哈利波特啦。呢隻我睇落咧，其實我好中意嘅。OK，因為我都好Harry Potter 我全部都睇晒嘅，書啊、電影啊都睇晒。咁但係咧就真係未有時間玩。咁希望咧遲少少有時間咧，就會開呢隻 Harry Potter 或者係霍格華茲玩下啦。大亂鬥唔使講啦嚇，一開始已經有㗎啦嚇，玩到而家都仲有玩下嘅。跟住呢隻係 GTA 3啦，GTA 3咧其實就係重製版嚟嘅，咁佢裡面亦都係3個故事啦，嚇3隻遊戲啦，炒埋一碟嘅。That's why 我就自從 GTA 1之後啦，好耐之前啦，我玩過一下啦嚇，跟住咧就到呢隻啦。咁 GTA 5咧喺好彩咁樣咧喺呢個雷神嗰度有啦嚇，有機會攞到玩下嘅。咁呢隻啦，呢隻就係真女神轉生5啦，係啦，都係睇 IP 買嘅啫。真心嚟講，我唔係好知玩咩嘅。但係 anyway 啦，嗰時即係唔知黐條筋咩咁買咗先咯。但係睇翻啲片咧，好似都唔錯嘅，話一個即係東京嘅少女同啲咩什麼眾魔喺度決戰，然之後又去溝下佢哋啊，食下佢哋咁樣。有機會再試下啦。
咁最後呢12隻咧就可能覺得偏悶少少啦，咁但係都介紹下啦。不過如果你對遊戲即係熱愛遊戲或者熟悉咧，咁都唔會陌生嘅。咁咧就係 Ring Fit 啦，唔使講啦。咁嗰時疫情啊，大家一定係買隻Ring Fit 翻嚟做下運動啦嚇。咁我都即係做咗為咗佢流咗唔少汗嘅。係啦，跟住就係巫師3啦嚇，咁最近買嘅係啦，咁因為係想咪湊夠48隻即係湊夠個 full set啦，咁諗緊最後一隻佢失啲咩啦，咁後尾睇到咦巫師都係一個好好嘅遊戲喎咁佢而家都仲出緊最後資料片喎，咁我覺得都可以值得入手睇下嘅。跟住三國戰略啦同埋盧尼亞大陸戰傳說咁樣啦嚇，咁呢兩隻咧就係一啲策略性嘅遊戲啦。係啦，咁三國戰略係任天堂本家嘅，咁但係玩完2次我又即係擺咗喺度啦。咁至於呢隻什麼盧尼亞傳說咁樣咧，就係一隻控制人物同埋一啲召喚獸嘅戰略遊戲啦。咁好玩嘅係啦，咁因為佢裏面有6條，即係6個選擇6個王國，咁你可以每個王國玩一次都好玩嘅。咁當然我只係玩咗一座王國啫，咁我就其他5個未玩。咁跟住呢兩隻啦嚇，咁唔使講啦嚇，八方旅人啦，咁大家都會知㗎啦嚇，係1同2嘅合版啦，係啦，咁我都未玩嘅嚇，咁我希望遲啲有機會啦。咁跟住咧呢隻咧就係聖獸之王啊，係啦，咁少聽係啊，咁但係咧佢一出嘅時候就炒得好 hit 嘅。咁但係即係快嚟快去啦，咁而家亦都冇人再講呢隻聖獸之王啦。咁但係佢係一個比較簡單嘅戰略遊戲玩法啦嚇，咁所以都係爽嘅玩上嚟聽人講嚇。好啦，咁跟住呢啲我都唔係好記得咩名啦，叫做 Chance of Mana 嚇，跟住呢隻好似係咩我都唔記得你呢兩隻嚇，因為買咗翻嚟都係擺喺度。因為聽人講呢兩隻買翻嚟之後咧，佢嗰個聲譽啊或者嗰啲遊戲嗰個方案啊又唔係咁好，咁所以擺咗喺度啦。跟住呢隻咧嚇 Set War 啦 Set War 係一隻打喪屍嘅槍 game 嚟嘅，爽嘅係啦。不過呢個叫做用手遊打咧，咁就個感覺就因為冇光槍咁爽啦。咁但係即係買一隻翻嚟試下都係 OK 嘅。跟住呢隻經典啊，叫做 No Man's Sky。如果你知道遊戲界嘅一啲新聞嘅話，其實 No Man's Sky 咧係一隻已經出咗10幾年嘅遊戲嚟㗎啦。咁佢10幾年嚟咧都係不停咁有免費更新，到今時今日，好似啱啱今年啊都仲係有免費更新，所以佢嘅內容咧係好龐大嘅。咁關於揸一個人即係控制主角啦，揸太空船周圍收集物資啊，周圍建設啊，似沙盒遊戲啊，咁佢係講緊可能有上百萬個星球嚇。唔同嘅星球啊，俾你去揾啊，去玩啊，去參觀啊，去生存啊咁樣咯。跟住 WRC8啦嚇，就係越野賽車8啦。咁佢有9同埋10嘅，咁但係我就買咗第8代啦。咁冇咩嘅，都係志在當年想話不如去即係買咗個軚盤試下揸下車啊，係嘛？嗰時又咁啱學車，咁買咗隻 WRC8咧就翻嚟試下咯。玩就真係玩得少啦，因為我本身唔係一個好中意競速遊戲嘅人嚟嘅。咁但係即係買翻嚟同小朋友一齊揸下車睇下風景，因為佢裏面啲風景又真係好靚嘅，係啊，咁都係唔錯嘅。最後啦就係龍之天地啦嚇 ，OK，咁呢個係我諗係年零前嘅一隻遊戲啦，咁都係一個東方幻彩嘅一個遊戲啦，咁佢係其中一個好出名嘅 IP，新一代嘅一個即係新出嘅遊戲嚟嘅，咁但係呢隻我就未玩啦嚇，因為好似個 feedback 係好嘅，但我真係未有時間咯。咁以上咧就係我即係全套48隻遊戲嘅一啲簡介啦。咁如果大家有邊隻想我講多啲啊，或者想了解多啲咧，咁都可以留言嘅。不過你都唔使等我講啊，其實你任何一隻上網或者 YouTube 去 search 下咧，你都一定可以揾到好多資訊啦。好多 YouTuber 咧都會係即係特別係遊戲嘅 YouTuber 咧佢哋一定咧都會有好多遊戲開箱嚟介紹俾大家噶啦。咁但係 anyway 啦，呢48隻咧就係我本人非常之喜歡嘅48隻遊戲咯，咁就攞嚟做我嘅 collection 嘅。OK，咁今日就分享到呢度啦。有咩嘅話，我哋下條片再傾。拜拜。